歡迎收聽原網台嘅自然療法與你，我係 Della， 今日會繼續同袁大明自然療法醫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醫療資訊同最新嘅發現，等你同你嘅屋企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樂嘅人生。Hello， 袁醫生你好。係 Della好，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嘗試探討下咧，因為我哋有陣時見到咧周圍嘅人咧，有啲人咧就會呈現咧好開心嘅。無論乜嘢事情發生都好咧，佢哋都呈現到一個好開心嘅狀態。相反咧，亦都有啲人咧就成日咧，你望到佢咧，佢都係好唔開心啊！甚至乎你入去睇一套咧笑片咧，佢都會問你有乜咁好笑啫？點解要笑啫？咁呢啲咧喺我，因為開心同唔開心呢兩個咧，其實都好影響到我哋嗰個嘅健康嗰個問題喎。袁醫生可唔可以幫我哋啲聽眾咧探討下，究竟點解會有啲人咧會咁開心，而佢哋一般嗰個習慣係點解會咁開心，而影響到有啲人咧就係咧點樣佢都係咧俾人望到佢咧係唔開心，愁眉苦面咁樣樣咧。咁最近有一個資料啦，我哋睇到資料咧，咁有一啲研究啦，就佢研究咧即係。到底佢哋有啲咩唔同啊？開心嘅人同埋唔開心嘅人咧，係有啲咩嘅唔同嘅習慣啦。咁好啦，咁佢就發現咧，第一，開心嘅人咧就好容易咧係對啲事物咧，無論大小咧都好容易興奮嘅。係好容易興奮嘅。譬如嗰時候可能細蚊仔第一日返學，哇，好開心，好開心啦，係嘛？或者咧有機會去食嗰啲新嘅啲餐廳，哇，好開心！或者朝頭早起身，哇，咁可以去搵個地方嘆一杯咖啡咁樣，好少嘢嘅啫。佢哋會係好開心嘅，即係對個生命咧係充滿感激吓。咁就算有時咧，譬如我哋大家知道咧，即係放假啦，咁當然係好開心噶啦。咁但係有啲人咧就放假之前咧，即係期待放假過程裏邊咧來臨咧已經好開心，好 high 啦，令到個多巴胺咧係增加好多嘅。咁就好明顯咧，即係開心嘅人咧，對於喜樂咧嗰個門檻係好低嘅吓。少少嘢都會有個太陽，哇，太陽你一擘大眼見到個太陽，哇，已經就好開心啦。哇，見到嘅小朋友見到一件新嘅玩具，又即刻好興奮，好開心。係 OK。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即係其中我哋留意到嘅吓，即係佢哋嘅習慣上咧，即係好容易對嘢咧好容易興奮起嚟嘅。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話咧，就係我哋始終咧，我哋嘅人咧一日裏邊咧有成3000幾個即係思想湧入嚟嘅，唔係樣樣都好嘅吓，唔係有啲係好嘅思想，有啲係唔好嘅思想咁樣嘅。咁佢發現咧，開心嘅人咧，佢唔同嘅地方咧，佢唔係話佢係即係冇呢啲負面嘅思想，只不過咧佢係選擇成日唔會相信所有嗰啲喺腦海中出現嘅思想，佢會揀嘅，佢揀一啲咧，佢認為係好嗰啲，而唔好嗰啲咧，負面嗰啲咧，佢就咁即係唔理會 pass 就算啦，即係唔好就沉迷喺嗰度嘅。咁即係話咧，即係我哋其實咧我哋係有個選擇嘅吓，我哋嘅相信啲咩嘢係有個選擇嘅。咁開心嘅人咧，通常咧就選擇咧就唔會停留喺一啲負面嗰啲思想嗰度，咁佢自己咧就會即係喺集中一啲外來嘅嘢吓，就同你內心嘅世界咧係吻合嘅。咁即係呢個就係開心嘅人嘅其中一個習慣啦。即係佢哋會唔會選擇即係相信所有啲嘢？佢選擇相信一啲好嘅嘢。係啦，即係一啲負面或者一啲唔好嘅咧，咁與其要嘥時間去揾佢究竟有真相咧，我就即係 pass 唔要啦。唔理啦吓，即係嗰啲唔好嘅嘢，佢哋睇都唔得，諗都唔諗啦，就經過喺個腦上過一過算咯咁樣。咁仲有一啲情況咧，就開心嘅人咧，如果有時候咧，佢需要咧去搵人傾下偈咯，係咪？因為傾偈好緊要嘅，因為好多時你遇到啲嘢，搵人傾偈咧，即係佢會俾一個唔同嘅角度等你了解你嗰個情況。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習慣吓，即係容易開心嘅人都係嘅，有乜事啫唔會收喺自己度喺度係屈住自己好唔開心嘅，佢都會常咧搵啲朋友好嘅朋友去開心下嘅。好啦，仲有一點咧，佢發現咧，開心嘅人咧就唔會成日咧都諗住點樣去開心，即係佢集中點咧就唔係集中係點去開心嘅。OK， 即係開心咧係自己一個過程裏邊出現嘅。就唔係話你要去刻意去追求嘅，即係好似你想去瞓覺，你可唔可以話我要瞓覺，中意自己瞓覺？佢唔得嘅，
係咪？瞓覺就係咁自動咧，你冇咗活動之後咧，就啵一聲就出現咗啦，係咪？咁所以其實開心嘅人咧，都係唔會話去追求開心而去追求，佢只不過追求啲活動，而呢啲活動咧就會令佢帶嚟個開心，即係開心唔係佢嗰個目的咁樣樣嘅。OK， 咁即係話咧，開心唔係可以追得翻嚟嘅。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嘢嚟嘅嚇。好啦，譬如有啲人追求愛情，係咪？即係唔係話你個目的係追求愛情就會愛情嘅，係你嗰個人嘅自己嘅本質嚇，個質素係令你係會吸引一啲啱嘅人，係令你開心嘅嚟，唔係話你去追求就可以做得到噶啦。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咧，我哋成日都有一種錯覺咧，有一種錯嘅諗法就話。佢話：如果我哋有選擇多，咪應該咪好啲咯，係咪？即係應該選擇，即係選擇越多就應該係越好嘅咁樣。咁但係咧又唔係嘅喎，因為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選擇好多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係仲更加有比較，就更加重要係即係揀唔到，即係可能你一多到咧係都係唔得嘅，即係嗰度仲更加唔開心嘅。咁因為呢啲人咧就太多選擇啦，佢會去揾到個最好嘅。咁開心嘅人咧就唔係嘅，係好容易滿足嘅，冇錯，即係少少嘢就滿足，就唔使話係越有好多嘅選擇嘅。咁中意選擇嘅人咧，就我哋叫做一種叫做perfectionist 嗰啲啦嚇，嗰個係完美主義者啦。咁反而咧，往往咧呢啲人咧係其實咧都唔開心嘅。咁其中咧原來有一個研究啦，咁呢個研究咧就喺嗰個佢就喺一個攝影嘅課裏邊啦，咁老師咧就叫嗰啲學生咧就嗱，你去出去某個地方去影啦，你影乜都唔緊要噶啦，你影一紮之後咧，你就自己選一張，係 OK 好啦，咁佢咧就一早學生咧就會講咧，你唔緊要咧，你選咗之後咧，你唔中意你可以換嘅，咁仲一種咧就話嗱，你選咗係咁多啦嚇，即係冇得換噶啦，咁結果發現咧係邊一種人比較開心啲啊？冇得揀嗰個，冇得揀嗰個，即係一張就係張啦。係啦，反而咧有得揀係成日可以三心兩意換嗰啲咧，反而咧就冇咁開心嚇，因為咧佢哋通常啲人咧就會不斷咁喺度評估啦，係咪？即係成日諗呢個好啦，我以前應該做乜啦。有時而家啲所謂嗰個互聯網裏邊咧，俾你好多選擇嘅，即係表面上你會接觸到好多選擇嘅，咁結果咧你就成日咧不斷喺度評估啦。早知我以前應該咁啦，我以前應該即係淨係諗就唔會去做，即係 commit 咁你自己去做，咁你就算啦嚇。咁發現咧，我哋而家我呢一代嘅人咧，其實咧係所以話冇咁開心嘅嗰一代嘅，因為點解咧？我哋其實咧係選擇多咗好多嘅，係反而咧就唔係唔開心嘅嚇。以前我哋嘅生活咧係有局限嘅，係咪？即係你能夠要做嘅嘢係咁嘅啫，咁你咪接受咗咯嚇，咁反而就仲開心咗。好啦，咁另外有一個喺哈佛嘅研究咧，8年嘅研究咧，咁佢睇下咩人會開心咧？佢最近佢發現咧就唔係金錢。唔係成功，唔係健康咁簡單，真正能夠令你係長期嘅開心咧，就係你嗰個人際關係，嗰個質素，即係有冇喺你嘅生命裏邊咧，有冇啲人咧，你係相處得好好，係好開心嘅，就呢個唔係淨係講嗰個即係多朋友咁簡單，係嗰個伴侶嘅質素係好緊要嘅嚇。咁其實我哋嘅人咧可以咁講咧。我哋個神經系統不斷咁調理嘅，係咩調理嘅啫？我哋嘅社交活動調理我哋 ，OK。咁所以我哋嘅開唔開心咧，其實咧係我哋嗰個活動裏邊嗰個社交活動嗰個調理咧，係一個好大嘅決定性嘅。咁所以如果你一個人係一啲係唔開心嘅婚姻啦，或者咧係孤獨啦，其實咧係嗰個健康係一般係差啲嘅。係。咁有佢研究發現咧，如果孤獨嘅人咧，佢嗰個健康嘅損害咧，等於佢係一個食吸煙嘅人咁樣，咁所以嘅嗱，即係大家都係想開心下，好多人都開心。咁我好記得咧，我以前我有好多啲病人嚟啦，咁當然有咗情緒嘅唔開心嘅嘢。咁我記得有一次有個病人咧就同我講啊，佢話袁醫生唔知點解咧，我睇咗你之後咧，我而家以前好多啲負面嗰啲諗頭嘅，而家我諗都諗唔到，我想負面都負唔到出嚟。咁其實我就用
用同類療劑嘅療劑去幫佢嘅，因為呢個係一個能量，一個好高層次嘅治療㗎。咁所以咧，有陣時候咧，我哋即係喺我嘅角度嚟講啦，咁當然啦，即係我會着重於係用同類療法嘅療劑啦。譬如有多啲情緒唔開心啊、抑鬱啊、焦慮啊，或者緊張啊，或者有驚恐症啊，咁我都會用呢個同類療法。咁但係當然咧，一般人咧，其實你都睇到咧，開唔開心咧，係我哋自己嘅行為，我哋嘅自己嘅思路決定。冇錯，唔係我哋嘅環境周圍俾到我哋嘅。冇錯，係啊，我都記得咧，曾經有病人咧向我哋投訴過嘅，佢就可能就話，我都唔知點解咧，你哋咧即係醫生咧就，我哋啲病人咧嚟到咁鬼辛苦啦，硬係咧就見到你哋醫生啦，你啲同事咧個個成日喺度嘻嘻哈哈咁樣嘅，咁其實好似就係咁講啦，即係睇下你嗰個嘅行為上邊你想嘢，即係正如頭先醫生即係喺個研究裏邊話，我哋個 focus 我哋唔係追求一個開心一個 happiness， 而係我哋所做出嚟嗰啲嘢嘛。係啦，咁每個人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嘅時候，你咪喺嗰邊會得到一個滿足感，而你有滿足感嘅時候，你就會有得到一個開心喺度咯，即係唔係嘅。咁當然就係一個群體嘅生活永遠好過一個孤獨嘅人喺度咁樣，係互相影響啊。咁當然就係大家要嗰個嘅價值觀係要一致嘅，咁就會更加會製造咗一啲開心嘅環境出嚟啦。哇！多謝袁醫生今日再同我哋分享咗一啲嘅健康知識，因為如果唔開心咧，其實係會影響到我哋嘅健康嘅。Okay. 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問題，可以打以下呢個電話同阿袁醫生預約會診，電話號碼係25773798。想查詢有關健康嘅產品，可以聯絡綠創意健康店，電話號碼係28824848。海外嘅聽眾亦可以透過視頻同阿袁醫生做一個網上嘅會診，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或者係 WhatsApp 電話64642713預約。想重溫翻我哋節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網址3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尋自然療法與你，就可以聽翻我哋節目噶啦。咁麻煩大家聽完咗個節目之後咧，再分享出去及點讚俾你我哋嘅節目，等你嘅屋企人、親朋戚友都可以咧得到一個健康快樂嘅人生。唔該晒你，袁醫生，拜拜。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拜拜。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於1987年，率先將自然療法、同類療法同埋碗腸水療引進香港。我哋提供各項整全性治療方式，排除體內毒素，增強自身免疫系統，一切盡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電話25773798，網址3w.naturalhealing.com.hk。